中山深中通道城區第一出口嘅品質樓盤遠洋新天地，依家終於都清流動啦！單價11000起咧就可以買到精裝修嘅現樓。現時賣緊嘅係23、24同埋25號樓。25、24棟咧係2梯3戶嘅一個產品，23棟咧係有小面積90方嘅一個3房嘅嚇，都係現樓啦。我哋今日話住咧帶大家睇一睇今日清流動嘅有咩戶型。咁現時咧，我哋嚟到咗23棟嘅樓下啦，亦都可以睇到啊，1樓嘅大堂咧係有6米嘅一個高度嘅2梯4戶嘅產品咧，直通過去北個大堂嘅一個採光面咧，亦都係相對於明亮嘅嚇。2架電梯，樓下仲係有一個休息嘅沙發區。2架電梯呢邊過嚟咧係有一個好大嘅採光面嘅，就算係唔開燈咧，電梯廳啊都唔會暗嘅。咁我哋依家上樣板樓去睇一睇。咁我哋上到咗樣板房嘅樓層啦，電梯出嚟咧，嗰邊係有2戶嘅獨門獨戶嘅，嗰2戶係呢邊過嚟2戶咧都係89方嘅嚇，2戶人家。咁樣我哋依家嚟到咗1戶89方嘅3房入邊啊，亦都係創意樣板間嘅。呢度係入門口位置，呢個門亦都係膠標嚟嘅嚇。咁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呢度咧係到時可以放一個冰箱啊，雙人位可能係放唔到嚇。咁 L 型嘅廚房呢邊係採光面亦都比較足嘅。咁佢係做咗個創意樣板房啦，係做咗個開放式嘅一個吧台式嘅一個餐位啊。咁樣咧，成個客廳嘅空間感咧就會顯現得更加之大啦。包括佢南向嘅陽台啊，亦都係做咗一個風窗嘅一個處理嚇。咁我哋現時喺呢度可以睇到啊，成個屋嘅居住氛圍咧就更加之靚啦。咁南向望翻小區園林啦，亦都係比較安靜嘅。封咗陽台嘅話，咁樣到時我哋晾曬咧，亦都可以喺呢邊做一個乾體式嘅一個洗衣機啦。咁啊，洗完咧就攞出嚟晾一晾就冇問題嘅啦。現時講緊係89方咧3房嘅一個戶型啊，總價90萬出啲嘅啫，就可以買到呢個咁嘅精裝修交付噶啦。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創意嘅改動啊！呢度原先交標你係個標準房嚟嘅，咁佢依家咧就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書房啦，或者競技房啊。飄窗位置咧係唔可以敲嘅嚇，咁樣成個空間感咧，客廳咧就會顯得更加之闊啦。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衛生間位置啦，3段式嘅一個衛生間啦，淋浴區、馬桶區同埋洗漱區啦，係分離嘅，完全分離嘅，咁亦都係比較好用嘅。主人房位置啦，咁呢個原先亦都係一個3房嚟嘅，做咗個改動。呢個房間咧係做咗個衣帽間嘅處理㗎。如果你屋企人唔多嘅話，亦都可以係咁樣去用嘅。咁成一個房間嘅舒適度咧，係比外邊賣緊嘅更加大面積嘅主人房咧，會更加好用嘅嚇。佢休息區包括我哋嘅衣帽區咧，完全係分離嘅。主人房嘅飄窗咧係已經係揼咗噶啦，拆咗去交付噶啦。咁89方啊，呢個戶型現時咧係90萬出啲啊，依家係清流動嘅位置就可以攞低嘅啦，亦都係精裝修嘅現樓。如果對呢個戶型啊有興趣嘅話，係可以後台啲華子睇樓嘅。啱先我哋睇完咗89方嗰個精裝修嘅創意板房咧，現時咧係嚟到一個交付標準入邊嘅。呢個裝格門咧亦都係一個膠標嚟嘅。過嚟呢度就係餐廳位啦。頭先係做咗個創意板房啊，現時咧係做咗個膠標嘅。買樓買到嘅到我哋手就係現時咁嘅樣啦。呢度就洗菜位啦，廚房嘅3件套啊，油煙機啦、啊灶台啦，同埋一個消毒櫃，都係交付到我哋手上邊嘅一個標準嚟嘅。咁現時係可以睇到啊，膠標咧客廳嘅中央空調係東芝嘅3匹中央空調係交付標準嚟嘅。電視嘅背景牆亦都係一個膠標嚟㗎。咁我哋呢個陽台咧係冇做風窗處理嘅嚇。如果平時中意晾曬嘅話，按照佢膠標咧唔做風窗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
南向咧係望小區嘅一個景觀，非常之通風嚇。咁189方嘅一個戶型咧，咁現時嘅交付標準咧，我哋睇一睇房間係長點樣樣嘅嚇，都係做咗原始嗰個格局咧，冇做改動嘅。頭先呢個房係做咗改動嘅。咁第一個房間咧，亦都係南向嘅，有嗰個大飄窗啦。呢個房間嘅面積大概係7個方左右嘅啫。咁現時房間過嚟對面呢度就係我哋嘅公衞啦，3段式乾濕分離嘅一個公共衞生間。咁啱先主人房係呢度係做咗個衣帽間㗎嘛。咁現時原始格局交付到俾你。咁呢個房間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嘅，採光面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嚇。如果有需要咧，亦都係可以做到頭先咁樣做一個大兩房嘅一個設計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飄台啊，都係拆咗一個交付嘅，亦都係南向望翻小區遠景嘅。咁89方啊，呢個戶型咧，現時清流動嘅價格咧係11000左右嘅就可以攞低嘅啦，而且係精裝修，按照呢個交付標準交到你手嘅。基本上買啲家私家電啊，就可以搬入嚟住嘅啦。咁我哋啱先睇完咗89方戶型啦，現時係嚟到116方嘅，呢度係入門口嘅位置。116方咧係做咗子母門嘅一個交標嘅，入嚟咧亦都係有個鞋櫃玄關位置啦。咁人哋喺你門口咧係完全睇唔到你客廳餐廳嘅一個視覺㗎嚇。106方係做到咗南北對流雙陽台嘅。咁我哋先從北邊嘅一個主陽台睇啦。北邊咧係視野非常之開闊嘅嚇，係望一個山景嘅。呢邊咧大部分客戶買咗咧，佢都係會做一個風窗嘅一個處理啦，咁做翻一個茶室啊，或者一個休閒區咁樣嘅。咁我哋嘅交標咧，電視嘅背景牆亦都係有嘅，包括客廳嘅一個東芝3匹嘅中央空調亦都係有嘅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餐邊位啦。咁呢度啱先我哋講到啦，入門口個位置啦，呢度係餐廳嘅一個位置。咁呢邊北邊嘅陽，呢邊南邊嘅陽台嚇，啱先北邊就係可以做一個放洗機啦、涼曬一個功能嘅。咁廚房咧亦都係一個交標嘅啦。咁亦都可以睇到，我哋係唔開燈嘅前提下咧，廚房係有個大嘅採光面咧。包括我哋嘅3件套抽油煙機、爐灶同埋一個消毒管櫃都係有交付嘅，亦都可以放一個雙人位嘅冰箱嘅喎。呢個廚房係可以放雙人位嘅冰箱嘅。106方咧，現時嘅話係120萬出啲嘅啫，就可以攞低嘅啦。甚至乎有啲低樓層啊，110萬多啲都可以攞低嘅啦。呢個就係公衞啦，3個房間2個衞生間嘅。咁過嚟呢邊咧，就係啱先睇翻北邊嗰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嘅面積咧，大概係10個方左右嘅啫。咁左手邊呢度啊，或者過嚟嘅左手邊，亦都係第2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係有間飄窗嘅嚇。呢個面積係唔計入房間嗰個套內面積嘅，係個贈送嘅。咁最終咧，我哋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啦。睇到我哋主人房亦都係南向呢邊嘅景觀，視野咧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包括我哋頭先嘅飄窗位置咧，都係拆咗交付嘅，咁啊更加好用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嘅面積大概係有16-17個方嘅嚇。咁呢度過嚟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啦。咁呢個106方嘅戶型咧，亦都係依家清流動，主要喺度賣緊嘅流動嚇。單價11000起就係攞低呢個咁嘅精裝修嘅現樓噶啦。有興趣咧係可以啲話紙睇樓嘅。